大家好，我自己住喺觀塘好多年，今次去一啲我從未去過嘅茶餐廳食飯。首先嚟到觀塘港鐵站，喺 D4 出口落去觀塘道，下面就係觀塘工業中心。沿住呢度嘅行人路有幾間茶餐廳，佢哋全部都唔做夜市同埋假期休息。第一間幫襯呢間茶餐廳，呢間有好多卡位，每日嘅中午有唔同嘅午餐，叫咗一個午餐試試。先嚟例湯蓮藕豬骨湯。都足料，味道少少鹹。呢碟馬來炒貴刁53蚊，賣相係普通，份量都夠嘅。河粉夠薄，但係略為碎咗啲，調味輕輕香辣味。配料有蝦仁，肉質都爽大。有叉燒同埋火腿。蛋碎同埋芽菜，午餐係包熱飲，凍飲加3蚊。總結呢碟炒貴刁，味道可以接受。下一間到呢間茶餐廳，就喺頭先嗰間嘅旁邊。佢哋啲台凳略為舊咗啲。每日有幾款午餐，又叫咗一個試試。呢碟涼瓜炒牛肉飯50蚊，包例湯同埋熱飲，凍飲要加2蚊。例湯係紅蘿蔔木瓜湯，少少清甜味。呢碟係涼瓜炒牛肉飯，份量足夠嘅，餸料嘅醬汁夠香。牛肉嘅肉質就韌咗啲，涼瓜夠腍，輕輕嘅甘味，白飯一般，撈啲醬汁食好食一啲。凍檸茶要加2蚊，正常味道。總結呢碟涼瓜牛肉飯，味道一般。下一間又係喺同一條街行前少少，幫襯呢間茶餐廳。佢哋有10款午餐可以揀。呢間中午食飯時間好多人嘅，環境就唔影啦。客人喺12點半之前埋單有9折，又叫咗一個午餐。先嚟一碗黃瓜湯，味道清甜。呢碟係 XO 醬脆肉瓜雞柳57蚊，餸料又比較細碟。雞柳肉質算滑，XO 醬調味少少鹹香，脆肉瓜啱啱夠腍，好食。XO 醬汁夠鹹香，唔辣嘅。白飯夠軟熟，午餐送熱飲，凍飲又加3蚊。總結呢個脆肉瓜雞柳係好食嘅。我12點半前埋單有9折，今餐實收54蚊。跟住就過去旁邊呢間茶餐廳，呢間係比較舊式嘅茶餐廳。午餐只係賣48蚊，又叫咗一個試試，叫咗一個最簡單嘅 Show Me Your Love 粟米肉粒飯。例湯係合掌瓜豬骨湯，好多料，味道清甜。呢碟
碟粟米肉粒飯48蚊，夠大碟，份量夠，肉粒好腍，有好多粟米粒，醬汁嘅味道就一般，白飯又比較腍身。午餐送熱飲，凍飲要加2蚊。總結呢碟粟米肉粒飯，味道普普通通。下一站嚟到觀塘成業街，一直行到最尾，就會見到呢間茶餐廳。地方夠大，有好多座位。睇睇佢哋餐牌，叫咗一個2餸飯試試。呢個2餸飯43蚊，送1碗例湯。例湯係合掌瓜豬骨湯，味道夠清甜。呢碟2餸飯份量係夠嘅。揀咗梅菜蒸肉餅同埋魚香茄子。梅菜蒸肉餅味道少少鹹香，肉質好腍又夠滑。魚香茄子輕輕嘅香辣味，茄子好腍，有少少肉碎，但係略為多油咗啲。白飯正常。總結呢碟2餸飯，味道可以接受。今次最後一站嚟到觀塘恆安街，喺怡安街再上一條街就喺個新樓盤對面，就係呢間茶餐廳。比較細間嘅一間茶餐廳。佢哋中午有4個午餐，叫咗一個時事。鮮梨例湯紅蘿蔔赤小豆湯，味道清甜。呢碟冬日栗子炆雞飯56蚊，呢條飯份量算夠嘅，芡汁夠香，栗子夠大粒，香甜夠腍。雞件嘅肉質略為硬咗啲，白飯正常，轉凍飲要加3蚊。總結呢碟栗子炆雞飯，如果唔愛啲雞件就好食，嗰個芡汁夠香，撈飯好食。鍾意呢個頻道影片就請我訂閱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次介紹嘅茶餐廳，如果冇乜要求嘅你就啱晒心意。多謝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